食完 lunch 之後咧，最怕咧老細話要開會啊！呢個時候咧最容易就係飯氣攻心啦。如果俾老細見到，你話點算好咧 ？Danny 醫師啊，其實咧食飽飽啦，容易瞌眼瞓咧，喺中醫學角度咧點樣睇呢個情況咧？嗱，其實咧喺中醫嘅角度咧，如果食飯之後容易瞌眼瞓咧，其實就係佢嗰個氣場塞住咗。咁通常呢啲情況咧就會發生喺一啲，譬如話你本身啲消化都係弱弱地嘅。咁如果你消化唔好嘅時候咧，咁啲食物容易阻住我哋啲氣機。第二就係你食得太飽啦，所以發覺有啲人食得太飽嘅時候都容易中眼瞓嘅喎嚇，即係飯後。咁但係亦都唔係個個都會咁，就取決於佢依度會唔會塞住咗。呢度我哋叫中焦。咩叫中焦咧？我哋中醫學入邊咧，我哋有一個臟腑個名叫三焦，所以三焦就分橫膈膜以上就叫上焦，橫膈膜同個肚臍就叫中焦，肚臍以下叫下焦。咁如果呢個中焦即係橫膈膜同個肚臍呢一個區域嘅氣場塞住咗咧，咁上下唔貫通，咁個腦供血就唔夠啦，咁啊容易去中眼瞓嘅嚇。咁但係都有啲人咧，其實好少有瞌眼瞓嘅情況啦。其實因為體質唔同啊，定係關食物事咧？關個脾胃功能。咁如果你個脾胃功能係好嘅話咧，咁你呢度個氣場就唔會俾啲食物咧去阻塞咗。食嘢係個份量係正常啦，即係唔好食得太飽啦，同埋你嗰個脾胃嘅功能又好啦，咁就食飽飯中眼瞓嘅機會就會減少嘅。咁但係如果真係咧出現呢個瞌眼瞓嘅情況咧，有冇啲咩方法咧可以提神醒腦咧？嗱，如果你經常會有咁嘅情況出現咧，第一就可以撳一個穴位叫液門穴啦。液係液體個液，咁原來我哋啲氣咧就住喺邊咧？就住喺啲血嗰度或者啲津液嗰度。咁呢個液門好明顯咧，個名咧就係好似一道門一打開就好多液體供給俾你。咁當你撳呢個液門穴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嗰啲嘅氣血咧就好容易去到個腦嗰度嘅。咁呢個液門穴喺邊咧？就喺我哋嗰個手指尾同個無名指嘅指縫嘅盡頭嗰度就係啦。咁撳落去右圈放鬆，右圈放鬆，做1至3分鐘就可以噶啦。咁可能你會問啦，咁撳邊邊啊？咁其實你是但撳一邊就可以噶啦。咁呢個仲有方法叫做勞宮穴，喺你嘅手掌中間嗰度。咁手掌中間就等於我哋人嘅頭先我講嘅中焦啦。咁再加埋勞宮穴咧，喺我哋嗰個心包經嗰度，亦都係同個心神有關係。咁所以如果你食飽飯，除咗撳呢個液門穴之後咧，再撳埋呢個勞宮穴，又係撳落去放鬆，撳落去右圈放鬆，大概做1至3分鐘咧。咁開會嘅時候咧，就唔會俾老細話你瞌眼瞓㗎啦。開會嘅時候撳下咧都唔覺眼添啊！好，唔該晒 Danny 醫師。咁啊，記住咧要提神嘅話咧，都唔好飲咁多咖啡，可以參考下 Danny 醫師所講㗎。